我咁呢條咧，我哋寫翻個 binomial theorem 出嚟先啦嚇，就係咧，你係由 k 去到k 等於零去到 n 啦，咁跟住 a k s 嘅 k 次方就會等於三加 s 嘅 n 次方啦，係咪啊？因為佢就話嗰個 coefficient of s 嘅 k 次方就係 a 就係ak 咪叫做好啦。咁跟住呢條式咧，我哋點樣可以做到 part A 啊？當然就係個 s put 做一啦。咁我 s put 做一，咁咪直頭就係佢要計嗰個 summation form 咯。所以我哋就會 put 個 s 做一。咁咧左邊咧就會得翻 k 等於零去到 nak，咁右邊咧就係四嘅 n 次方，咁啊搞掂 part A 啦。好，跟住 part boy 咧突然間多咗個分母嚇，你喺咩情況會多咗個分母咧？就係 integration 咯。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對住呢條式咧兩邊做一個 integration 嘅，咁都好自然啦，就係由零延到一啦。我係由零延到一。好，咁我哋由兩邊延去啦，就會係由零延到一 ds。呢度都係由零延到一 ds。咁呢個咧呢個 integration symbol 就可以 pass 入去嘅，咁即係會變咗做個 summation。寫一寫啊，個 summation size 咧就咁樣，然後呢度由零延到一 s 嘅 k 次方 ds 啊，咁樣嘅跟住咧右邊咧我哋直頭可以延出嚟啦右邊我抄多一次先啦，好唔好？抄多一次先。好，跟住兩邊一齊做 integration 啦。咁兩邊一齊做 integration 嘅話咧，呢度我哋用翻唔好用中括號啦，用翻細括號會好啲。好，咁所以咧你就會係個 summation size 照抄啦。咁跟住入邊正式延去嘅話咧，你就會係 k 加一分之 s 嘅 k 加一次方，然後咧零去到一。咁右邊咧亦都係延去啦。咁右邊延嘅話咧，你就會有個 n 加一嘅分母，跟住三加 s 次方加一，都係零去到一。好，跟住我哋左右一齊 put 個零同一入去啦。咁左邊嘅話咧，put 其實左邊嘅話先啦，左邊 put 個零落去就會零咗啦。咁你就變咗係 put 個一落去啦，put 個一落去咁就全部都係一啦。咁所以咧就會得翻k 等於零去到 n ak over k 加一。咁而右邊咧就 put 個一落去嘅話咧就係四嘅 n 加一次方，put 個零落去咧就係三嘅 n 加一次方。好，咁其實已經搞掂㗎啦。呢、這個就係去 part boy 要求嗰個樣子啦。好，咁我哋跟住去到 part C 啦。喂，呢度 k 等於一開始喎，但係上面做嗰啲嘢全部都係 k 等於零開始，咁點算咧？咁我哋就可以咧將呢一個咧直接寫做 k 等於零開始，都係 OK 嘅。因為你諗下咧，無論 k 等於零定 k 等於一開始咧，其實呢嚿嘢都一樣咁，因為佢 k 等於零，你搬落去都係零啫嘛。好，咁跟住咧呢度咧，我哋就會拆開呢個咁嘅分數嘅。呢個係一個好 basic 嘅 technique 嚟㗎啦，你讀得 M2。好，咁我哋就拆開佢啦。咁點樣拆咧？就會佢係其實呢個 k over k 加一咧，就係 k 加一再減一㗎嘛。咁咪即係一減一 over k 加一咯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寫做一減一 over k 加一括弧再 ak。好，咁你見到咧呢個 ak 乘入去，咪就係 part A 咯。即係 ak 乘去後邊呢個咪就係 part boy 咯。咁我哋都寫翻靚俾人睇啦，就係將呢個咧就 copy。咁前邊咧就係 ak，後邊咧就係 ak over k 加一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抄翻咧part A 同 part boy 嗰個答案落去嘅。part A 咧就係四嘅 n 次方，part boy 咧就係 n 加一分之一，四嘅 n 加一次方減三嘅 n 加一次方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通分母啦，通分母就變咗做 n 加一乘四嘅 n 次方減四乘四嘅 n 次方加三嘅 n 加一次方，就 over 翻 n 加一。好，咁前面嗰個咧，你就可以抽個四嘅 n 次方出嚟，咁即係變咗 n 加一減四，咁就係 n 減三嚟嘅。所以 n 減三就會乘呢個嘅四嘅 n 次方，就加後邊三嘅 n 加一次方，就 over 翻 n 加一。好，咁就成條搞掂啦。